抱波，我哋英文咧會叫做 cup catch， 咁就好似阿輝而家咁樣啦，個手臂係呈現一個籃咁樣嘅，等個波入去呢個籃度，咁就好安全啦。唔係我哋用個肚去擋個波，因為咧我哋都係同樣啦，我哋要發動一個快速嘅反擊，個波一路 hold 住我哋雙手雙臂入邊咧，咁就會好似阿輝平時咧發動快速反擊，好快咁樣掉到個波俾佢最想掉嘅球員啦。咁抱波亦都好緊要，就係手踭都唔可以分得太開，如果唔係咧個籃就會漏水啦。咁所以而家呢個動作係最正確嘅一個動作。阿輝，我哋打龍門咁多身體碰撞，你有冇試過爆鼻骨啊？好好彩啦，我就未試過，但係我哋成日睇波或者自己隊友都有試過。咁爆鼻骨嗰下真係幾恐怖。咦 Dr. Nelson 好似啱啱泊完車喎，不如我哋問下佢有冇處理過？好啊。足球比賽寸土必爭，守門員同後衛前鋒會有碰撞，所以咧鼻骨骨折咧都係好常見嘅。面骨入邊最常見嘅骨折就係鼻骨，有咩症狀咧？流鼻血啦、鼻塞啦，亦都會引起嗰個鼻中間有鼻中隔積血嘅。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如果鼻中隔積血冇及時清理咧，有可能會令到個鼻骨永久磨蝕受損，引致塌鼻。所以如果有運動創傷，除咗要止鼻血之外咧，亦都要睇下有冇鼻塞，有冇結構性嘅問題，立即去求醫，千祈唔好遲疑。身體健康先至可以長踢長有㗎。鼻骨骨折唔單止影響外觀，仲會影響你鼻嘅功能，所以一有事就要快啲去處理啦。睇波要健康，求醫幫到你。